好啦，咁啊拍一輯咧就啱啱嚟到屯門睇風水啦，咁喺個公園度就等緊啲住家咁啦。咁你會見到咧喺呢個公園咧，其實我就覺得幾好嘅，有樹木啦，有陽光啦，咁亦都有啲人嘅調動生氣啦。咁但係成日有時聽書嘅學生都問我：咦，公園嗰啲嘅涼亭，你話有煞氣嘅？咁啱啱我見到咧，就真係可以做一個示範啦！我哋呢度嘅涼亭呢個尖頂咧，其實就對後邊嘅一啲住戶啦，或者係商場嘅住戶啦，咁就的確會發生一個叫做刑煞嘅出現嘅刑煞嘅影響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現場嘅實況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話個環境上就唔係全部都有受影響啦。正主要就係嗰啲嘅住戶正前方咧，嗰個受影響嘅情況咧係會更為彰顯嘅。